咁大家知唔知道香港工廈咧係有兩個特色嘅？第一個特色咧就係冇工業㗎嚇，全部搞文化嘅。香港文化就好奇怪嘅，有兩類嘅，一類就係 Eason 嗰啲，佢哋喺紅磡搞嘅，啟德遊樂場搞嘅嚇。另外有啲咧就係唔係 Eason 嗰啲，即係我呢啲就喺工廈搞嘅。咁第一樣嘢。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哋好多工業意外嘅。咁但係唔係喎？你話呢個工廈冇工業都冇工業咩工業意外啊？頭先 Gary 講嗰啲 lift 點㗎？用手開，用手閂㗎嘛，好易夾清㗎咋嗰隻工廈。咁我哋就嗌咗嗰陣時，2017年就嗌咗30幾個朋友啦，去咗個工廈嗰度啦。咁我望住佢哋都應該唔知發生咩事。咁我望住我做 stand up，其實我都唔知發生咩事。咁嗰陣時我心態好簡單嘅啫。咁就係因為喂，我嗰陣時都30幾㗎，仲有幾年40㗎啦。我就話如果你真係好想做 stand up 咧，就要搞啦。因為大家知道40歲係人生嘅分水嶺嚟嘅。因為40歲之前咧，你仲可以詩和遠方；40歲之後咧，你就去萬寧㗎啦，揾下啲咩骨骼強健配方。40歲之前就可以去新疆，天蒼蒼地茫茫，風高草低見牛羊。40歲之後，你唔好咁遠啦，因為你頭重眼朦，踎低起身見後雲。